好好發展。我和你和你和你如小金分支，面臨着何事何事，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早晨。早晨。做唔做嘢？文件。拎上。跟落嚟。我真係唔知啲記者邊度彈出嚟㗎。哇！啲客咁狼死都有嘅，你呢排啊出入咧小心啲啊！喂，唔講住啦，晏啲再傾啦。Brittany 啊，我想問下你上次咧，咪幫你拎個包裹翻屋企嘅，收唔收到啊？哦，有啊 ，thank you。唔好客氣啦。點啊？揾我做事啊？我冇啊，諗住問下你，陣間得唔得閒一齊食餐飯咧？約我食飯？哦，嫌頭先睇嗰個版本唔夠精彩，想聽翻足本啊？唔係啊，你咪當同我食餐解胃飯，我唔係落井下石啊！解胃飯，我俾人淋尿啫，未死嘅。Ashley 都話去㗎。我就要 Icelandic codfish with king prawn， 其他照舊。做我哋呢一行，咩客都會遇到㗎啦。就好似上個月啫嘛，我俾個客用粗口問候晒我全家，我咪鬧翻佢咯。你真係唔想大咩？我翻屋企對住個馬桶鬧咗5分鐘，然之後冚過去沖廁。得嘅咩？你屋企個馬桶咩牌子㗎？ K 字牌，幾勁嘅粗口都沖得走。我屋企用 Q 字牌㗎，乜 Q 都沖得走。呢啲事外人睇就覺得好羞家，但行內人一睇就知道發生咩事，唔需要教壞。今次就淋尿，下次唔知淋咩。唔使驚，你越驚，佢哋就會越得寸進尺。係咯，總之佢哋大你，你咪細翻佢咯。識笑喎，我以為你聽唔明呢啲㗎。我爹哋我起上嚟唔使開口鬧人㗎，佢喺屋企啲官威仲勁過喺法庭。呢啲先高張啊！鬧完你都唔知啊嘛。哇係咧，你啲粗口邊度學翻嚟㗎？你阿爸，你阿哥咧？俾呢位小姐先 ，thank you。哎呀，阿媽，大媽，睇住前面先得㗎，掛住鬧。大妹翻咗嚟啊！係啊，阿遠話賓館啲燈膽壞咗，咪翻嚟幫手換咗佢咯。哇係喎，你嗰2袋咩嚟㗎？一袋咧就阿遠啲電腦零件，佢話咧電腦壞咗上唔到網。另外嗰一袋咧就我朋友屋企地方唔夠擠。而家你中環嗰邊咁貴租，你邊度有錢啊？我搞得掂㗎啦。仲有啊，如果你得閒咧，幫手話我2個妹啊，我成日顧住當攤都唔得閒理佢哋，所以我咪翻嚟幫手咯。至乖係你啦。歡迎光臨。誒唔該。有咩幫到你哋啊？請問你哋有冇望到海嘅房？呢度望出去咧就見到少少海，酒店日租3000，我哋呢度300。老婆，你睇下，就呢間啦。咁麻煩先生同我出櫃台登記一下。哦。老婆，我登記一下，好快翻嚟。誒，冚好張被啊，凍嘅。好快翻嚟，唔該。打算住幾日啊？住幾日先啦，睇下點。你諗清楚未㗎 Tracy 嚇？你唔使再勸我啦 Vivian。由中學到而家，我係咩人你最清楚㗎。我而家淨係想要一個信得過嘅律師，幫我搞清晒所有手續。上次見你2個仲好地地㗎，
有冇坐低傾下？兩夫妻嘅嘢啊，下咗啖氣就冇事噶啦。其實如果係濕碎嘢咧，都唔使行到呢個地步。我食咗第二個啊，你又仲有咩好講啦 Sorry 啊，你老公知唔知啊？佢知，佢都有助我同我男朋友出街。咁邊個話離婚㗎？肯定係你啦。係我老公啊。不過其實講真，唔係有第三者嘅話咧，我哋都差唔多玩完㗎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冇行埋成半年啦。哎呀，咁你兩個都忙，冇時間啫嘛。邊度關事啊？就算幾忙咧，都唔會冇嗰啲多嘅時間啩，係咪？咁點解啊？我諗係因為兩個人已經冇咗嗰種 feel 啊。其實結咗婚10幾年，點會話冇一啲同你啱傾啱講或者令你心動過嘅人？咁你準備啦。OK。嗯。係咩咁日神啊？人哋唔知，以為我哋搭台添。冇啊，有個 friend 最近去咗土耳其旅行，擺咗啲相上 Facebook 啫嘛。Tracy，我幾時有話過係 Tracy 啊 ？Tracy 而家都冇心情去旅行啦。做咩啊佢？佢同老公搞緊離婚啊！係咩？早排仲見佢哋兩公婆拍住都去飲茶㗎。呢啲咧就係人睇你好，你睇人好咯。隻碟你買㗎？而家連聽音樂嘅口味都轉埋嘅。隻碟係我 friend 聽開借俾我聽㗎，我等我冇咁燥喎。邊個咁夠膽啊？話我老婆燥？有時啊，聽埋啲客講咁多嘢啊，真係腦都實埋啊！呢個話要離婚，嗰個又搞外遇喎，你話啲人係咪傻嘅咧？係咩？咁如果遇到個啱嘅，就要行埋一齊，咁當初就唔應該結婚啦。你話係咪啦？嗱，我唔一樣咧，我由頭到尾都淨係得你一個。你唔嫌我包包面咩？我就中意你包包面好搣啊嘛。喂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貓叫聲咯，呢區舊區有流浪貓好正常啫喎。你睇下，隻貓仔真係夾咗喺上面啊！先生啊，有隻貓仔喺你出邊個簷篷度咧，嗌得好凄涼啊！我可唔可以入嚟睇下？隻貓嚟㗎？係啊，佢曳咯，爬窗喎，好彩冇跌落街咋。你住樓上嘅咩？好似冇乜點見過你咁嘅。我啱啱搬入嚟㗎。你依家咁遠，我諗唔係咁方便啦。誒，老婆，等我嚟啊！先生，大家住隔離鄰舍，幫幫手啊！你都唔想我打999，一陣警察又到，消防員又到，盞大家今晚冇得瞓嘅啫喎。好彩冇事咋。你曳啊！你以後
後再係咁咧，我就唔理你噶啦。唔該晒。你睇下啲 auntie uncle 幾錫你啊！咦，爸爸不如抱下啦。乖，有媽咪照顧住睇住得㗎啦，慢慢湊住佢啊。係。哇！呢只貓啊，肯定好大隻啊！第時你睇下腳板，大腳八嚟㗎。好搞笑啊！咦？乜你有養過貓嘅咩？ Jaden 冇話你聽咩？以前我哋拆樓嘅時候咧，好多貓仔俾人遺棄㗎。後尾我收養唔到咁多先冇養啫嘛。哦，咦？咁我使唔使即刻幫佢打針啊？又或者即刻幫佢絕育？打咗防疫針先啦，絕育開始一步。或者我都唔想去咁快絕育咧，幫我生多幾隻貓仔同埋貓女，到時一齊玩。爹哋好。嚇？一隻咪夠晒數咯。誒，貓貓。幾搞笑！媽媽過嚟。乖。大妹啊，你攞翻去飲啊！唔該晒阿媽。再唔係嘅，你請你朋友飲都得㗎。不過咧，你唔好成日俾錢阿谷啦，仲壞晒佢。咁佢仲係細啊嘛。又係呢句。傻妹。唔好意思，唔該，可唔可以借啲毛巾啊、盤啊、地拖我用一用啊？哦，好啊。誒，阿媽等我嚟啊！你入房等一等我，我攞啲嘢入嚟。唔該。好聲。我攞咗啲毛巾俾你啊！哦，唔該晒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老婆有病啊。你幫你太太先啦，我幫你拖。唔該晒你。老婆啊，你件面衫都濕埋啦，嚟攝條毛巾落去先，唔好笠住。我攞件衫俾你換啦。誒，我幫你攞。哦，唔該晒，喺第二間運動啊。嚟，老婆，我裝啲水同你抹身嚇。個櫃桶有少少生鏽啊，唔同你拉埋去啦，下次易啲拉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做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唔好喊啦！做乜嘢啊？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啊？老婆唔好咁啦。佢咪有啲咩唔舒服啊？附近有金色針㗎。我唔使啦，我幫佢抹下身，換嗰啲衫褲就得㗎啦。佢都夠鐘瞓覺，呢度等我搞得㗎啦，唔該。哦。咁有啲咩事你同我哋出邊講？唔該。老婆啊，你應承我啲乜嘢㗎？你而家乖啲同我瞓一覺，聽朝一瞓醒我先同你出去，得唔得？嚇，乖啦。我同你抹個面，你瞓覺啦嚇。唔該。我哋住埋今晚走㗎啦，同我埋張單去。哦，得㗎啦，你聽日咧連鎖匙一齊交低俾我哋得㗎啦。我想而家埋一張單嚟。其實你都唔使咁急啊。你真係奇怪喎！我而家埋張單唔得咩？我冇問題，等陣啊。
Hi，how are you feeling？我好好多啦。係啦，你咪幫我攞咗 Mr. Fan 啲上堂筆記啊？嗱，多謝你啊！我真係服咗你啊！未出院嘅時候已經諗住温書。醫生唔係話你壓力太大，要休息多啲嘅咩？我冇翻幾日學，咪當佢休息咗啦。同埋呢啲嘢咁難，走咗一堂好難補得翻㗎。嗱，你睇清楚，睇下啲咩漏咗。我咧就幫你攞啲碗出去洗，之後咧就帶你翻宿舍。OK？ 多謝你啊。好啦。點啊？好啲啊？算你啦，我今日超攰啊，康哥。今晚早啲上去嗰度啦，好嗎？走啊！我哋日日新鮮講下單 case。被告叫秦建安，今年45歲，係一位中港貨車司機。不過喺事發嘅時候，佢已經冇再做。死者係佢嘅太太，案發嘅時候下半身癱瘓，要用輪椅代步。係咩原因癱？你哋喺度等陣。Marcus， 邊啊？好耐冇見啦，你好嗎？ OK 啦，今次揾得你就知道單 case 係棘手兼 Danible 啦。我就最中意你揾我打啲 Danible 嘅 case。咁其實任大狀打呢一類型 Danible 嘅 case 都好叻嘅。係咯，點解揾我唔揾登勤嘅？范志係大律師，約見秦建安。坐低等一等啊！唔該。因為咧，佢淨係可以做我對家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我驚我老公合作。明白晒。溫馨提醒一下大家，棘手嘅唔係單案本身，個卡人。秦生，呢位係范大狀，今日開始由佢代表你，鍾大狀嗰邊唔會再接手你單 case 㗎啦。秦生，你覺得好熱啊？使唔使我叫人幫你開大個冷氣？日覺嘅咩？試水溫啊！定係我哋人太多，你緊張啊？呢單 case 嘅資料我睇過晒，當中有幾點疑點，我好想你為我解答嘅。第一，喺事發當日，有人見到你同你太太喺墮海之前係講緊嘢，好似有啲爭執緊，有冇咁嘅事咧？第二，我想知你同你太太嘅關係係點樣，係好定係唔好？唔緊要嘅，你慢慢諗清楚再答我。第三，根據醫院嘅記錄，你太太簽咗一份 DNR 放棄急救同意書，意思係你太太病情變壞，喺冇任何起色嘅情況底下，院方係可以同佢拔晒啲喉。但係事後，你代表你太太申請取消呢份同意書，有冇件咁嘅事？如果你唔希望你太太放棄治療，點解轉頭又推你太太落海，想佢死呢？陳生，我希望你能夠回答我嘅問題，咁我哋就可以商量一下點樣幫你打呢場官司。作為你嘅辯護律師，我哋係好需要你嘅合作㗎。
或者咁啦，你諗一諗我頭先同你講嘅嘢，我哋再傾。我哋要諗辦法令佢開口講嘢，唔係攞唔到指示，好難代表。之前中大狀咧都晒冧㗎啦，今次靠你啦。J and H 即係咩啊？梗係 Jaden and Holly 啦，咁都要問。條鏈咧係我送俾大腳八嘅，咁話晒都係我同 Jaden 執佢翻嚟噶嘛，假假地都係我哋嘅愛情結晶品啦。咦，好得意啊！幾位小姐啊，我哋 buy one get one free 做埋今個月啫喎，你哋會唔會考慮買翻啲套票咧？我冇所謂啊，我唔使啦。咁以後咪冇得黐餐咯，算啦。你唔嚟邊個幫我攞嘢啊？係喎，頭先留低咗你啱私家 hand cream 喺廁所，點解？咁我係準備下先。唔該曬。啊係喎，頭先你咪有同我講咩？我見到 Jaden 同個女仔一齊。唔會啩？認錯人咋？要唔要買外賣俾你啊？唔使啦，有食咗唔眼瞓嘅就唔拘。點解男朋友做錯一個決定，女仔就死咬住唔放啊？咁就要睇下個男朋友有幾錯，有啲嘢唔係講聲對唔住就算㗎。咁要點啊？好攰啊！要我講幾多次對唔住啊？有時講咗都冇用，轉頭又做返嗰啲嘢，性格好難改㗎。你係咁就係咁。大腳八，大腳八，大腳八。打電話嚟㗎，登記先啦。可唔可以睇咗醫生先登記啊？我要同佢驗血啦，照 X 光同埋做個 ultrasound。今晚唔可以攞佢走啦，要留佢喺度。咁我可唔可以喺出面等啊？有咩我打電話通知你啊。
隻貓好多問題啊，個肺又積水，個心又有事，個腎又排唔到尿。醫生話可能係你執佢翻嚟嗰時冇同佢驗清楚啊，仲要喺咁高跌落嚟。就算佢有咁多問題醫唔好，你都應該同我商量下先做決定啊！我哋打過多次電話俾你㗎啦，不過冇人聽啫嘛。你哋根本冇權咁樣做㗎。其實流浪貓有呢一種情況咧，就好正常嘅。與其要佢咁辛苦，不如等佢舒服走。啲醫藥費仲貴過隻貓啦。我唔係同你講緊錢啊，佢都係生命嚟㗎，都係我阿媽生同你同我一樣㗎。你哋咁樣真係謀殺啊！Holly， 點解你唔聽我電話？我唔想聽你電話。Holly， 你聽我講啊 ，I'm sorry， 你聽我解釋啊。我唔想聽你解釋啊。Holly 啊，你俾我入嚟先講啦。仲有啲咩好講啊？你做咗啲咩你自己知啦。Holly。Holly， 飲杯茶先啦。其實如果你怕 Jaden 再嚟煩你咧，你暫時可以嚟我嗰度瞓住先㗎，好唔好啊？唔使啦 ，Jaden 平時都冇 keep 呢間屋嘅鎖匙嘅，或者佢唔知道突然之間邊個會抄佢啲嘢，唔知點樣解釋啩？我去咗醫院，見到阿清，跟住我返到嚟，大個8佢就出事啦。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有禍不單行呢樣嘢㗎。你打算點啊？我唔知啊。咁真係你唔啱喎！如果你認定咗 Holly， 點解仲要拖第二個咧？其實我識咗阿清好耐㗎啦，仲耐過 Holly。嚇？其實我唔想一腳踏兩船，但係有隻艇埋幾都埋唔到岸。即係點啊？想飛飛唔甩啊？呢個女人性格同 Holly 完全相反，佢癲㗎。如果我飛咗佢，我諗連屍骸都揾唔翻。唉，你又想飛飛唔甩，我俾人飛咗一半，睇嚟都要跟你學下嘢。嗱，你先幫我搞掂呢壇嘢。你平時咁多計，幫下我啊！我做嘢多計啫，我唔似你好專一㗎嘛，我都冇呢啲經驗，點幫你拆啊？做咩啊？我唔識講，你自己睇下。錯晒啊！你今日搞咩啊 ？Sorry。喂，法庭唔准食嘢㗎。唔係我㗎，係咪師傅又想考我哋啊？Good morning， 范大狀。咁風騷啊，任大狀，胸有成竹咁款喎。想套我料啊？冇咁易啊！想套料都揾你徒弟阿 Chris 啦。所以我咪冇俾佢跟呢單 case 咯，避嫌啊嘛。不過真係估唔到喎，咁巧佢屋企就開呢間賓館。更加估唔到你個 X 同你打埋同一單官司咯，嚇！早晨，早晨，好耐冇試過咁齊人啦，嗬？係咩？乜唔係爭咁講咩？早晨，死未？到第二春啦，仲記住晒以前啲嘢，記性好優點嚟嘅。任大狀，點啊，李 Sir？
家人點啊？仲係一個字都唔肯講。好彩今次單 case 係女官，算係抽到支好籤。Cut。HCCC 3879 Stroke 14秦健安請起立。被告秦健安被控於2014年8月12日星期二，於九龍城渡輪碼頭謀殺40歲女子易群蓮，觸犯侵害人身罪條例第212章第2條。你認唔認罪？記錄在案，被告答辯時沉默不語。兩位 counsel， 假如我以被告唔認罪呢個基礎繼續審呢單案，你哋有冇異議？我冇異議，我都冇異議。咁即係雙方同意，我哋繼續啊！你話你喺九龍城碼頭開檔報紙檔，案發當日朝頭早7點鐘左右，報紙檔有冇照常營業咧？我星期一至星期日都要開檔嘅喎，唔係我點見到嗰個女人跌咗落海啊？死者身份雙方都冇異議。之前有冇見過被告同死者？咪嗰輪咯，佢哋每日大約5、6點到啦，就蒲頭噶啦。不過嗰日咧，差唔多成7點先見人。點解你咁清楚係差唔多7點？因為冇幾耐第一班船就開啦，第一班船係開7點05分噶嘛。咁平日你見到被告推住死者做啲咩咧？冇咩做嘅喎，周圍行下咁咯。男嘅就坐喺度睇報紙，女嘅咧就坐喺輪椅度望下個海咁咯。案發當日你見到佢哋同平日有啲咩唔同？嗰個男人就冇睇報紙，一直推住嗰個女人望住個海咁咯。事發嗰朝碼頭係咪特別少人啊？點會啊？嗰個閒日嚟㗎，好多人搭船翻工㗎。我見到個男人同個女人講完嘢之後咧，個女人就猛咁擰頭，之後仲想自己落地。當時你見到死者距離岸邊有幾遠？好近㗎咋。當你見到佢哋兩個嘅時候，你同佢哋隔幾遠啊？應該10米到啦。我見你戴住眼鏡嘅係因為我有近視同埋老花。你頭先話趕緊搭船去翻工，見到人跌咗落海，你仲記唔記得當時情況？跌嗰下我睇唔到，當時我聽到有啲重嘅嘢跌咗落海嘅聲，咁我走埋去碼頭邊一睇啦，原來係有個男人跌咗落海，咁我咪喳喳臨跳落海救人咯。被告被救翻上嚟之後，仲係咪清醒嘅咧？清醒，不過佢當時好癲，大叫唔好救佢。開頭我以為自己聽錯啦，跟住見佢手指住個海，原來係講緊唔好救佢老婆。證人，你話被告救翻上岸嘅時候，仍然指住個海大叫唔好救我老婆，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被告講呢幾句説話嘅時候表情係點樣？可以，佢當時一路講一路喊，仲鬼唔激動，啊咧，我覺得有啲奇怪啫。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？嗱，正常嚟講咧，你只要話喊就叫你去救人嘅啫，冇理由喊就叫你唔好去救人噶嘛，你話係嘛？搞到拗晒頭。左姑娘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你份工作啊？我喺醫院咧係做病人家屬聯絡，負責跟進病人嘅覆診情況啦，同埋額外嘅支援。咁被告最後一次帶死者嚟覆診係幾時嘅事？舊年嘅11月6號，應該呢1個月覆診一次嘅。醫院冇跟進到嘅咩？有，其實以死者當時嘅情況，我哋係建議佢留院接受護理嘅。咁點解佢冇嚟咧？係佢老公話嚟都冇用，後尾佢連覆診都冇嚟。佢老公係邊個？叫咩名？秦健安。Mr. Fan， 嚟到呢個階段，你當事人俾證供嘅機會大唔大？法官閣下，我都好想俾一個清晰嘅答覆你，但係呢一刻我只能夠回答一半一半。原來你唔係怕熱，只係容易出汗。
我之前都有隻 toy poodle 噶，佢死嗰陣仲買咗個棺材仔俾佢添。可惜啊，香港唔似馬來西亞冇 pet cemetery。仲講寵物墳場？到時啊，我同你死嗰陣啊，啲骨灰都係沖落廁所㗎咋。我以前咧落區嗰陣時，成日見到嗰啲人養啲大狗，又唔知自己屋企咧豆腐影咁細，搞到屋企咧好似狗屋咁。其實我都有疏忽㗎，明知道大腳八咁細個，中意跳跳紮，我就應該閂好啲門窗啦。最衰嗰晚咁巧我唔喺度，唔係可以幫你睇住隻貓啊嘛。好似我執佢翻嚟，跟手又送佢去死咁。其實邊個可以幫啲寵物 say no 啊？佢想唔想安樂死，你又點知啊？喺香港，如果有人想安樂死，你幫咗佢嘅話，你都係兇手啊！我記得喺 Year 2嘅時候，我都讀過一科 criminal law， 都講過自殺係一種 criminal offence 嚟㗎。係喎，自殺死唔去都要坐監㗎，真係。嗰條法例英國大半個世紀前已經 abrogate 咗啦。唔知點解以前連自殺都可以係刑事罪行。因為有一種睇法，人都係創造者嘅受造物，生命係佢俾你嘅，唔到你話唔要就唔要。如果唔係，就會犯咗 self-murder 自我謀殺。香港以前咧同英國都有條咁樣嘅法例，第212章侵害人身條例第33A 條。都冇埋啦，喺1967年 abrogate 咗，但協助他人自殺都仲係 criminal offence 啊嘛，最高監禁14年。所以就算係自殺，我最多都係對唔住阿媽啫，係佢生我出嚟㗎嘛，關做咪自己咩事啫？所以呢個問題咧都好 controversial 㗎，而家都仲好多人拗緊。我覺得死對我嚟講係一件好遙遠嘅事咯，自殺我更加從來都冇諗過。我細個嘅時候成日都俾人蝦，我仲試過放江水行跳海，但係我而家先知道 what doesn't kill us makes us stronger。我哋遇到嘅人同埋事咧，其實都係有因果，而且佢哋嘅出現都係有特定嘅原因，想我哋學一啲嘢。大腳八呢件事都係，所以你唔好咁唔開心，唔好咁執着。其實我都寧願大腳八佢自己想安樂死，如果唔係，我好似做咗殺人兇手咁。我諗我有排都唔會養寵物㗎啦。樣嘢都擺晒上心，咁樣好易病㗎。學你啊最好，開心啊買衫買鞋，唔開心咧都係買衫買鞋。佢啊，成日把口唔收㗎。你再係咁啊，我整封嘅書信拋你走啊！哎呀，好驚啊！小姐，我已經窒少咗你㗎啦。有咩？佢老婆落海嗰單案咧，你哋都知佢兩公婆之前住咗喺個賓館一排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佢老公都幾慘㗎。點解咁講啊？佢哋兩個其實好恩愛㗎，個老婆就好唔掂，似係想死過多啲咯。阿花，其實你有冇考慮過做我哋辯方嘅證人啊？佢師傅做緊控方㗎啦喎。花，諗諗佢啊。喂，先生點啊 ？call 白車 ，call 連總台。呢份嘢幾有用，同我 copy 3份。哦，即係瞓低咗，我揾到呢樣嘢。人前埋頭全力向前，迎照着挑戰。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，人人尋求同伴感染，原來憑藉溫暖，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。百年裏和
你和你作撞擊。